要畫出一條自然而且立體嘅眉形呢，我哋可以先用眉筆喺眉頭嘅根部逐筆描畫返眉毛嘅線條，順住眉毛生長嘅方向畫啦，然後再用返眉粉均勻返整個眉形嘅顏色。留意返呢，第一下落筆可以喺返眉尾啦、眉山呢啲比較重色嘅位置，咁出嚟嘅眉形呢都會更加之立體嘅。基本描畫完成條眉形之後呢，都可以用個眉掃掃返 soft 眉頭嘅顏色啦。如果你想個鼻影嘅輪廓比較深呢，都可以用眉筆畫前少少眉頭嘅部分，栽返個鼻形，睇落去就會更加之深邃㗎喇。